好啦，咁今年嘅太歲咧，咁亦都要講下屬牛嘅咯喎。咁屬牛嘅話，今年咧都係可以咁講話係害太歲，咁所以咧都會遭呢啲小人嘅中傷嘅喎。咁你大家要小心啦。咁究竟害太歲就係代表啲咩咧？咁喺吉星方面咧就有紫微啦，有龍德啦。喺工作方面咧都會有大有進展嘅，咁啊職位都有提升啦。喺感情方面同埋伴侶咧相處咧都會比較融洽嘅。但係空星方面咧有暴敗啦，同埋呢一個天危啦、六害啦、歲煞啦，同埋天煞，同埋呢個吞害嘅吞陷啊嘅影響啊。咁即是話咧喺情緒上邊咧都會有容易波動啦。咁而喺財運方面咧，亦都會有時好時壞喎。咁啊應該咧就要好天就要收埋落雨柴啦。咁啊亦都可以咁講啦，有六害喎。咁即是話好可能會有人一啲閒言閒語啊，或者中傷嘅。咁啊所以小心啦，就要慎行言行啦，咁就要記住。咁好啦，咁啊眼睛方面咧，亦都會可能出現少少問題喎。咁亦都會有啲突然其來嘅身體變化嘅。咁而且咧，屬牛嘅人咧，今年咧有乜嘢幸運嘅生肖咧？有雞啦，同埋蛇。記住係屬雞同埋屬蛇嘅幸運生肖嘅人咧，都係對你帶嚟好運嘅。咁而喺顏色方面咧，就有銀色啦，同埋白色啦。咁啊要多啲着呢啲咁嘅顏色嘅衫喎。咁啊而喺一啲嘅飾物方面咧，就可以帶一啲藍色嘅虎眼石啊，又或者呢個白色嘅中藥合香呢一個白龍涎嘅。咁啊多帶呢啲咧，對你哋咧都會帶嚟好運嘅。